个时候同大家介绍一下今日会出场嘅佳丽先啦。有好叻嘅天然水感防晒乳 ，Fancl 嘅高效防晒露，小星期嘅 Second Skin 嘅 Moisturizer， 加丹尼尔嘅水感轻透防晒面乳，丹丹芳妮娜嘅白夏谷超轻感防晒面露，同埋呢一款应该系到 La Roche Posay 佢哋嘅全效广抱轻盈隔离乳液。如果大家想知道我用呢几支防晒嘅用后感嘅话咧，我哋而家就开始分享啦。大家好，我系 Heidi。 几个月之前呢，我就在 IG Story 那里收集意见，集思广益，问下大家有没有防晒是用完之后很推荐，评价很高的，或者一些询问度很高，大家都很想我试的，那我就做白老鼠入手回来呢，慢慢试清楚再跟大家分享用后感。是啦，来到现在啦，我终于试了，我想都差不多两个月啦，可以跟大家讲一下感受啦。今次我揀嘅防晒佳丽售价范围大约系200-300元左右，应该都系符合大家买防晒嘅 budget。因为我自己咧好少话买防晒谂到买啲400-500元以上嘅，咁所以咧我就冇谂到嗰个 range 啦。而喺同一个 range 咧，我就想试下佢哋嘅用后感啦，同埋啲防晒效果咧有冇太大嘅差距啊。咁所以咧今日呢5-6支咧都系喺呢一个范围以内嘅。而仲未订阅我嘅朋友可以揿个 subscribe 同埋隔篱嘅钟仔，仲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添。下次有啲乜嘢投票你都可以参加啦。今日我会分开两 part 嘅，第一 part 咧就系逐支讲下我对佢哋嘅用后感啦，然后第二 part 咧就系一个无聊小实测啦，我揾咗一个阳光充沛嘅日子，然后咧查晒佢哋一格一格咁喺只手嗰度，跟住就去行山行4个钟头，睇下佢哋究竟个防晒效果咧系点样啦。咁好啦，我哋就开始咗第一 part 先啦。排名不分先后，我都系根据我摆嘅顺序去讲嘅啫。第一个要分享嘅咧就系 Olay 嘅轻盈水感防晒乳，佢嘅定价系290.30元，但系我入手的时候是非常之低，因为有一天我经过屈臣氏啦，见到它减价减到179元，然后呢那天会员呢还有9折，所以呢是大约160多元呢我就买了回来啦。我挺喜欢它的设计的，它是拔出来啦，然后有个泵头，跟着就直接可以接出来，一泵的分量呢就可以一块面这样擦晒的啦。你见到它是乳液状啦，不会说非常之流质的，一开始我都很怕，但是呢发现一推开呢见面都是很轻盈，好像 cream 这样的。咁近距离睇咧，基本上系透明咁滞噶啦。其实我几中意佢嘅质感，有啲似乳液嘅感觉，但系咧比起佢讲嘅轻盈水感咧，就多少少厚度啦。佢嘅防晒系数有 SPF50+ 同埋 PA4+，佢应该系属于化学防晒嘅类别。而我自己咧系冇偏好话用物理防晒定化学防晒嘅，我会着重于自己用落嘅感受啦，有冇敏感啦，跟住佢哋防晒嘅效果多啲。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唔执着佢哋物理防晒好啲啊，定系化学防晒好啲呢一个范畴啦。佢吸收晒之后咧，系好清爽啦，完全唔会黏粒，但系咧，佢都有一阵几浓烈嘅香水味。咁所以如果大家介意防晒系一阵香味嘅话咧，佢就未必适合啦。我用咗一段时间都冇敏感，亦都冇同任何粉底打交，但系咧我就觉得佢滋润感重咗少少。平时咧我就会当佢系护肤最后一个 step 啦，放弃乳液，直接搽呢个防晒咧。譬如喺室内嘅地方咧，冷气嘅地方咧，我都觉得个保湿度、滋润度系可以足够一日，唔会掹掹紧嘅。咁但系如果室外啊、户外活动用佢咧，我就觉得有少少厚重啦，佢就唔系我最佳嘅选择。之后就到 Fancl 嘅高效防晒露啦，佢嘅价钱系260元，有60ml。而佢系今日唯一一支比较传统要熬嘅，熬到嗒嗒声嗰一种防晒嚟嘅。接出嚟咧，你会见到非常之流质，然后咧佢系会有一种泛白感嘅。我已经攞走咗一半份量啦，然后推开咗咧，你都会见到明显系白咗好多。但我买嘅时候咧，售货员有教我嘅，唔好打圈捽。如果咧你系咁样打环啦去捽嘅话咧，佢就冇咁泛白嘅，然后我试过咧都系 work 噶，大家可以见到打圈啦，同埋打环茶咧，真系有明显嘅分别噶。咁所以如果你有呢一支防晒又有泛白嘅烦恼咧，不妨试下换一个方法去查咧，可能就唔会泛白噶啦。Fancl 嘅呢一支高效防晒露咧系冇任何味道嘅，而家只手咧闻落去仲系头先 Olay 嘅香水味咯。咁所以咧佢真系做到嗰种无添加嘅感觉，但系咧佢嘅质感咧系有少少旧式防晒嗰种油油地啊，大家明唔明白我讲咩？咁所以咧我唔系太中意佢呢一种嘅质地嘅。然后最大问题咧就系我用完佢之后会敏感，我已经试过好多次啦，用好多唔同嘅护肤品啦，用一啲比较安心噶啦，啲比较平稳嘅咧，
都是会敏感，又不是一个大敏感的，纯粹是会出一些粒粒啦，跟住会红了啦。咁所以呢、我就不是特别喜欢它啦。然后第三支呢就是 Little Stardust 的 Second Skin Tinted Moisturizer， 它同今日其他防晒不同，因为呢它有颜色啦，同埋它的防晒系数呢比较低少少 ,SPF 30 PA 3个加嘅。咁所以户外活动呢我就不会用到它啦，通常日常生活啊，在冷气啊，在室内的地方呢才会想用它嘅。它的价钱是$320.30，大家可以看到它里面是肤色，然后包装呢有点像化妆品粉底的感觉，接出来的时候呢是比较挺身的，大家看到都不算流质，都挺坚挺，然后推开的时候呢你会看到它都挺白的，可能因为呢没有颜色感，然后我本身又很深色啦，所以呢我觉得它在我块面那里或者大家看到的手呢都有明显的色差，不过你慢慢推开啦，然后它吸收了之后呢是会比较自然一点点的，你不会觉得哇白到好像张纸这样，但是呢是明显提亮了，而且那些肤色呢是均匀了，大家也可以望下皮肤质感呢是好像平滑了这样的。我对它的评价呢就一半一半啦，因为第一次用的时候呢我不懂得因个分量啦，然后我擦到劲白，跟着我自己吓亲了，之后呢我就调整回个分量啦，薄薄地这样擦呢其实就自然花好多的啦，然后第二呢就是觉得它的遮瑕力呢是不足够我平时想着出街底妆的一个 standard 的，但是令我挺惊喜呢就是它的防水效果，因为第一次用的时候呢我接落只手啦，跟着它太多啦，擦到劲白啦，跟着我去洗手的时候呢用水是洗不掉啦，水珠呢是直接渗走了啦，完全不会说流白汗啊，跟住变咗做其他颜色啊肤色呢係冇㗎，透明啲水珠係咁渗走㗎。咁所以呢我觉得佢都几防水㗎。如果你平时呢都係素颜开嘅，追求一个有色防晒望落去提亮咗啦，肤色均匀咗嘅话呢佢係一个几好嘅选择。咁但係如果你话平时我都係化开妆嘅，之后点都会擦粉底啊，跟住一啲遮瑕膏啊，所有全妆嘅话呢我觉得就未必用得着佢啦。跟住就係加丹尼尔嘅水感轻透防晒凝乳，佢嘅价钱係$780，即係大约$215，有50ml嘅。呢一支防晒呢係最多人最多观众推荐我去试嘅，咁而我用完之后呢都真係几鍾意佢。佢嘅质地呢都係似一种乳液嘅感觉，完全唔会流质嘅。查开出嚟呢你会见到非常之好推开啦，同埋一推呢就会变透明㗎啦。佢真係俾到我一种水感啦，轻盈嘅感觉，完全唔似查咗一层防晒啦，係好冇负担感啦，好似冇查过嘢咁样㗎。佢都有香味嘅，闻落去呢係一种淡淡嘅草本香味，同剛才 Olay 呢嗰一种比较浓烈嘅香水味呢係有几大嘅对比嘅，係舒服好多嘅感觉。佢呢係属于化学防晒，有 SPF 50加 PA 4个加，用落呢都冇任何敏感啦，或者同粉底打交嘅情况出现，使用感受呢係非常之鍾意佢嘅，唔怪之得咁多观众都推介啦，真係好好用。但係呢有个小缺点，就係佢喺台湾网站嗰度买啦，需要一个门槛呢先可以免运费寄嚟香港啦，就唔係有个门市啦，或者好容易即刻买到即刻用到嘅产品啦，呢、这个就真係扣咗少少分，如果唔係呢佢真係非常之完美嘅一个防晒嚟㗎啦。跟住都係一个台湾佳例，佢係嚟自 Derma Formula， 叫做白下谷超轻感防晒凝露，它的价钱是台币$980，即是大约$270左右，有40ml 的。这一支防晒呢是之前有一次合作的时候呢收到的，那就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用后感啦。它接出来的质感呢是今日这么多支之中最轻盈的。如果刚才加丹尼尔叫水感的话呢，这个直情是水，一推出来呢完全是变咗有少少水珠嘅感觉添㗎。今日会分享佢嘅原因就係个质地呢係我前所未有啦，未遇过都冇 expect 过一个防晒係可以做到一推出嚟呢变咗水嘅感觉。我自己觉得几惊艳嘅第一次用嘅时候。咁但係呢推开咗啦，吸收咗之后呢佢係有一层保护膜嘅感觉，唔係太厚重嘅，但係呢你就 feel 到但係有一层膜喺度啦咁样。咁所以呢通常我都係素颜啦，做运动啦，户外活动嘅时候呢去用嘅。佢嘅防晒系数呢有 SPF 50加 PA 4个加。不过呢一阵 part 2实测嘅时候大家就会见到啦，佢有些微有少少係做完运动之后晒黑咗囉。咁所以呢呢样嘢就有啲矛盾啦，因为平时呢我都会补查嘅，我又唔觉得自己真係用完佢有晒黑咗，但係呢如果冇补查，大家又冇呢个习惯，又唔想为咗
咁樣去補茶嘅話咧，咁我覺得可能都唔好用到佢啦。到最後呢一款法國品牌 La Roche Posay 咧，咁就有少少搭單啦。因為我唔知道 sample 同貨裝有冇分別啦，亦都實測嘅時候咧，我唔記得咗查佢，咁所以咧好粗略咁同大家講下我嘅用後感啦。你見到佢擠出嚟咧係比較液體嘅，有少少淺黃色嘅，然後推開咧都算係輕盈嘅。有少少白，但系咧唔严重嘅，可以推得开嘅。佢嘅全名咧就系全效广谱轻盈隔离乳液，有 SPF 50加啦 ，PA 4个加嘅。对佢嘅第一印象咧就系佢嘅防晒味系好劲，系嗰种传统好耐冇接触过呢一种咁大阵防晒味嘅防晒，系唔特别讨好嘅。咁但系佢嘅质地咧就系比起以前旧式嘅防晒咧会轻盈少少啦，不过咧都有剁剁粒嘅。我用呢一款防晒咧都系冇敏感嘅，咁但系唔知系咪因为佢需要剁剁时间吸收，然后我个人又冇乜耐性咧，好快就上咗粉底液咧，佢系有出擦纸胶水嘅情况嘅。咁但系如果我系等够时间啦，可能过咗十零分钟之后咧，咁再擦粉底液咧就冇事噶啦。佢唔系我最好嘅选择咯，同埋佢个味道咧，对唔住主观嚟讲真系唔中意，咁所以我就真系唔特别中意用佢啦。有少少庆幸咧，我冇买到货装同大家分享，如果唔系咧，我谂呢个我会爱嚟擦身咯，我唔会爱嚟擦面咯。黑温嘅用后感部分咧就嚟到呢度先啦，而家就交俾我哋嘅外景组同大家讲下实测嘅部分啦。今日就系我嘅外景组出动时间啦，我谂住用一个最 straightforward 嘅方法咧去测试一下防晒，就系用我自己只手嚟教飞啦。咁咧我就谂住一阵间贴一个贴纸啦，一格格咁样，每一格咧就擦一个防晒。而家手上面已经擦晒六隻防晒啦，你哋可以见到 Fanco 咧系有少少泛白啦 ，Little Stardust 佢哋系 Tint Moisturizer， 咁所以直情系有肤色嘅。咁然后澳洲嗰支咧，虽然佢唔系我实测嘅对象，咁但因为我今日面上面用佢咧，同埋呢度多咗一格啊，咁所以我就用埋佢啦。你会见到都有少少颜色，咁但系佢就唔好严重嘅，慢慢可以推得开嘅。而家嘅气温系30度，出面阳光超级充沛啦。咁跟住之后紫外线指数系9，咁所以咧我就谂住用呢个 setting 去行山，行大约4至5个钟啦。我系特登为咗呢条片去行山，咁然后就睇下佢哋个结果会系点啦。我哋喺每行5分钟嘅情况底下，就要坐低俾呢只狗仔唞下啦。而家贴纸仲系健在嘅，其实咧因为会出汗嘅关系咧，有少少甩甩地，但系咧暂时都仲有黏力嘅。希望真系有效果，可以俾大家睇下，唔好白费。我行咗几个钟嘅山啦。好啦，而家行山已经行到一半啦，大家都见到我成身大汗啦。咁俾大家望下手臂嘅情况先。冇办法啦，因为出咗汗咧，佢个黐力唔够都无可避免。但系里边咧，其实见到一格格噶，特别系咧，你哋会见到 Fanco 同埋 Little Stardust 咧两个一开始搽咧比较泛白嘅防晒咧，佢哋到而家咧都仲系有一层色喺个面嗰度嘅。点解会揾一个咁自己整自己嘅企划咧？系啦，咁我唔会再拍 update 住噶啦，去到翻到屋企嘅时候咧，再一次讲灭俾大家啦。经历完4个钟头行山之后咧，我终于翻到屋企啦。咁而家就系公布结果嘅时候啦。好，咁咧而家未准确嘅，我咧就准备咗一啲好普通嘅 BB 湿纸巾啦。咁我就会抹一抹呢啲格仔，因为有啲可能见到有啲颜色系咪啊？咁我就抹一抹睇下佢哋系点样啦。我唔知大家镜头面前咧见唔见到有轻微嘅一格格，因为我真人睇咧系有嘅。奥利呢度好明显出面白咗框啦，然后里面咧唔算话深色咗好多，纯粹系见到冇出面框住咗嘅时候咁浅色。跟住我觉得 Fanco 咧系明显有一个防晒嘅效果做到噶。咁然后呢一个位咧见唔见到黑色一个框啊？佢真系晒黑咗咯。佢直情系同我出面呢啲真系暴晒嘅位咧，冇擦防晒位差唔多咁黑嘅。咁然后其他 Little Stardust 啦，澳洲嘅防晒啦，跟住之后仲有加丹尼尔咧，我都觉得系唔算话
同出面的框框同色，但是都没有说很深色的，不算太明显，所以他们的防晒呢我都觉得是合格的。我觉得最差就应该是台湾这个了。这个就是我今天特登去行山四个钟头的结果啦。好啦，大家看完 Part 1的用后感分享和 Part 2的实测结果，不知道有没有什么深水的防晒我烧了你们去买，还是我帮你们灭了货呢？其实我自己呢买了这么多支呢怎么都要用晒的啦，所以呢我会分不同的时间不同场合呢去找最适合的防晒，它未必有一支说是最好或者最差，纯粹都是看它适不适合或者配不配合到你的生活习惯或者你平时用防晒习惯的。希望这一条片可以给到大家一些参考价值啦。如果大家有什么更加好用的防晒想烧翻个转头的话呢，欢迎留言告诉我知道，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片啦。如果喜欢的话记得给个 like 和 subscribe channel， 我每个礼拜都 upload 两条新片的，逢星期六、星期三和星期日的12点，我们下条片再见啦，拜拜。